路講係啊，嗱，我哋今晚住呢間好靚好大嘅房， 4人房係嘛？呢度入去有沖涼，有大浴缸，有得浸浴缸。咁呢，你如果着咗靚衫呢，就喺呢度照鏡。仲有咩？仲有2張好大嘅床，打關鬥都得。下次你哋有機會再嚟呢度啊！望下外邊啲風景。嗱，你睇下個大窗，喺嗰度靚啲。下低就係公園。出邊有公園，有嗰啲咩花燈。公園嚟㗎嗰度。公園咁靚嘅，哇！呢度一路望過去都係好靚。大球場嗰邊。係咩？球場嚟㗎。係啊。呢度個 sofa 可以坐8個人。咁樣，你睇，你行啲。如果有嚟呢度，包你唔使瞓地下。嗱，呢個阿廣文喺度計定數字。咁緊要。阿劉小姐就準喺度點啊？喺度執行佢。執好定啲靚衫一陣着。係啊，就去照鏡啦。得未啊？介紹完未啊？介紹完畢。你話一陣帶你出去食嘢嘛？你講。係啊，一陣間去食嘢啊。都未食，食緊先。